誒，君啊，君啊，咩事啊，靚仔？我想問下呢度有冇嗰啲洗手間㗎？咩洗手間啊？廁所啊？廁所啊？好急啊，好急啊！哦，我哋農村咧唔係叫做洗手間、廁所嘅，叫殯冚嘅。你哋農村叫殯冚㗎？係啊係啊。咁喺邊度有啊？邊度有？嗱，就喺嗰邊啫嘛，你踎落去就得噶啦。好，多謝你啊！係啦，你幫我拎住條車匙先啊！途緊唔方便啊！唔該晒啊！靚女搞掂啦，好鬼死多蚊㗎！農村係咁噶啦。多謝你啊！啊，係啦，我想問下，呢度附近係咪有條村叫牛屎村㗎？係啊，你要去牛屎村咩？係喺邊度去㗎？嗱，喺呢度直行嘅話，轉右邊，再轉左邊，再過兩個山頭就到啦。咁鬼遠㗎？係啊。我以為好近嘅先。咁唔該晒你啊！靚仔。做咩啊？你而家去牛屎村咩？係去牛屎村啊！你可唔可以車埋我啊？你係牛屎村㗎？係啊係啊。呢度冇公交車搭㗎啦咩？冇啦，而家呢個點數嘅話，公交車冇啦。咁啊！方唔方便啊？我車埋你唔得啊，因為我係上去同個村花商睇嘅，帶緊你一個女仔去，咁豈不是俾人家睇到我好唔正經啊？係咪？咁啊。同村花商睇啊？係啊。咁咪得咯。係我坐緊你台車嗰時候，我唔落車，我掟下台車唔俾佢見到咪得咯。掟下台車啊？咁又得？呢度過去就有幾遠㗎？大概2個鐘咁啦。2個鐘啊？咁又係難怪你喎。你啦，我車埋你啦，今日啊。好啊，唔該你啊。你記住啊，唔好出路啊。好。靚女啊。你就係牛屎村㗎咯？係啊。我想問下你同個村花識唔識㗎？識啊。咁佢靚唔靚啊？靚唔靚？你等間見到佢咪知咯。等下我未見過佢呢，因為官啊，牛屎村到未啊？嗱，到啦，呢度就係牛屎村啦。原來呢度牛屎村啊！係啊。真係農村個空氣比城市真係好啊！中意啊？中意啊！你可以做上門女婿噶。上門女婿我要問下個老豆先得喎。咁啊，村花屋企呢？嗱，到啦。到啦。上嚟啦。仲要行㗎？呢邊就係啦。呢度係村花屋企啊？係啊。咁關門嘅？我開門得啦。你開門？咁村花呢？我就係村花啊。你就係村花啊？咁喺途中嗰時你唔話我知？咁我想測試下你嘅人品啊嘛。原來我哋咁有緣分㗎，喺途中碰到嗰個就係你。我哋又去飲杯茶先啦。又飲杯茶先啦㗎。係啊。順便傾傾彩禮啊。好，冇問題。傾下啲取禮先啊。